今日推介一匹試集用馬俾大家參考下。咁上一期咧就介紹咗一隻惺惺相惜啦，嗰隻初出嘅沈集成嘅新馬。跑咗個第二嘅嚇。今日咧亦都睇一隻咧都唔錯嘅試集馬啦，第7場嘅8號武林寶典呢隻隸屬方家八馬馬王嘅。成200幾日冇出賽㗎啦。試咗6個大集嚟跑呢場嘅嚇。排咗個8檔起步嘅。而家賠率咧就係6、7倍到左右啦嚇。睇睇呢課集先啦。呢個係沙田嘅直路1000集嘅。呢課集贏咗咧就金金小子㗎嚇。好啦，開閘嘅時候。藍色帽啦，黑色衫，紅紅地色就呢隻嚇。好啦，前面。而家跟住喺3、4位之間喺中檔啊。呢課集咧就雷神士嘅。而家就喺第4位啦嚇，呢一隻啊藍色帽好易贏嘅啫嚇，呢隻望空㗎啦。喺後邊嗰隻就金金小子啦，呢隻就即係都知道有潛質嘅馬啦。跟住喺呢隻武林寶典嘅後邊啊。已經跑過咗一半嘅路程㗎啦。雷神咧都係仲係撳住嘅啫嚇。金金小子都係撳住啊。上到嚟啦兩隻馬。隔離啲馬咧，你見呢啲馬都係咁推緊㗎啦。呢兩隻馬咧咪輕鬆少少喎，你見到啊？金金小子同埋武林寶典，兩隻馬咧就輕輕就拋甩咗後邊第3嗰隻馬㗎啦已經。兩隻馬一齊衝過終點，好輕鬆。今次咧就跑呢個3班1200啦。呢隻馬就唔知點解會休息咗200幾日啦。亦都查過啲記錄咧，就睇唔到啲咩問題嘅嚇。覺得呢隻馬咧就呢課集都試得唔錯，大家可以買少少邊飛玩下呢隻馬。